咁快有一集好感動，竟然剪得切。今日咁最近就有兩單網台嘅大事件啦，所謂香港網台界大事件，但係跟住之後阿班人話我唔住喎，我知啲啦，知啲嗯，係啦，因為佢知嗰單咧就係100毛賣盤啦係。啦，咁跟住另外佢唔知嗰單咧就係阿 BBO 老細阿混血肥仔咧，就係喺英國咧就俾人告咗家暴，係就成立咗，咁所以咧就即係話同阿 BBO 呢個網台咧就要劃清界線啦，咁退出業務啦，巴咁樣啦，咁即係呢一個大轉變啦。我又唔敢講話，因為我覺得係會好有影響嘅，即係對於收聽上，係即係總有人會覺得哇你賣盤嚟，即係唔係你啦，又或者跟住我啲肥仔教咁賤格，我都唔聽佢啦咁樣，即係會有呢啲壞嘅影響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兩單嘢咧都可以夾埋出嚟講下嘅。咁講嘅原因咧就係我好想知佢哋將來會點啦。咁但係我哋喺講將來會點，即係等阿班人尖一尖之前咧，我哋大約講下即係發生咩事啦。我咁樣又一個無知嘅香港人問下問題先啦。係嗱，100毛我知好紅啦，因為我都有睇嘅。係以前咧最近幾年冇睇啦。嗯。另一個係咪真係好紅嘅咧？另一個我自己覺得啦，大頭盔又戴頭盔，哇！唔戴，因為有數字嘅，係有數字嘅。其實係紅嘅，香港嚟講算紅嘅。係第一就係佢哋歷史悠久，我唔敢講話 BBO 歷史悠久，混血肥仔係歷史悠久。係因為佢本身咧就係啱 channel 嘅所謂老闆啊，係即係叫做揸 fit 人啦咁樣。係咁 BBO 就即係生產咗一堆都叫做幾紅嘅 KOL 啦。咁我自己最中意嗰兩個咧就係阿 G 啦同埋米媽咧，就而家喺 Viu 度有做主持啦，有拍嘢啦，咁樣都係我覺得都算幾成功㗎啦，都多咗好多人識㗎啦，咁樣。即係佢都有養咗一啲紅嘅網紅。係啦，即係係啦，都逼到啲藝人出嚟嘅咁樣。係咁佢點解會冇做啱 channel 咧？就係因為佢賣咗盤，咁所以佢就即係叫做抽身而去啦咁樣。咁所以跟住旗下嘅藝人都即係各散東西咁樣啦，叫做。係咁跟住之後去咗英國後尾，係咁佢去咗移民英國就同佢老婆，咁佢老婆就叫千惠子，就係以前啱 channel 嘅藝人嚟嘅都係。咁佢兩個就相識就結咗婚咁樣，咁啊有埋小朋友。咁跟住之後去咗英國就即係新生活啦。咁所以佢新嘅網台就叫 BBO。係咁 BBO 咧就主要係講一啲點講咧，係啲香港同埋英國有啲文化上係啦，可能我假設啦，好似係即係我當譬如香港啲大學生問10條題目，有幾多人答啱？咁跟住英國嘅大學生又點樣咧？咁樣咁我記得上次係好似做 Hong Kong U 同埋牛津定唔知劍橋咁樣比較嘅咁樣。我好似有睇過喎。係啊，咁跟住即係答可能10條題目有幾多成啱咁樣啦。咁即係做呢啲咁嘅有趣嘅嘢。咁有時咧就可能係淨係講英國或者歐洲嘅生活，或者一啲有趣嘅見聞啊咁樣啦，或者係即係譬如或者出埠去台灣有啲咩好食。咁我記得有個主持係唔知係可能3日都食麻辣火鍋咁樣嘅咧，即係呢啲都幾好笑。即係初頭就好興奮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問導演下一餐食咩，跟住又去麻辣火鍋咁樣，即係呢個係幾好睇嘅。啲主持亦都做得好嘅咁樣，亦都係青春靚女啦咁樣。咁所以都好快地咧。就有一班 fans 同埋view 數都係唔錯嘅，咁所以我就唔戴頭盔地講佢哋都係紅嘅。不過當然 YouTube 嘅生態咧就係你唔睇咧就係完全唔識嘅。我唔識。咁所以你完全唔識咧係唔奇嘅，因為係啦，我都講下啦，因為 Brian 大師佢平時睇開嗰啲 YouTube 都係台灣，係，所以佢係睇台灣 YouTube 多嘅。咁我即係比較少睇香港啦，當然可能 fit 到俾佢都會睇下啦，咁樣咯，就係咁啦。咁100毛唔使講啦，上埋市啦，叫做嗰個無記電視。佢首先係黑紙變100毛，100毛變無記電視。啊，好嘢喎！因為我有做功課。叻豬喎咁樣。係啊，1蚊張黑紙嘛，我都有買。咁跟住佢而家就係因為2021林日曦退股。好叻啊！唔使我背 data。係啊，咁退咗股之後咧，其實就係得翻阿 Boo 同陳強啦，咁就主持大局啦。咁其實阿陳強咧就係對於到最近咧佢哋有個節目80，
會80咧，先真係再出翻鏡就做翻主持。佢即係其實簡單少少講就係佢哋以前咧都係商台出嚟嘅。咁咧跟住喺商台離開咗之後就成立咗黑子啦，跟住之後就係100毛嗰堆啦咁樣。咁跟住陳強以前都係 DJ 嚟嘅，咁但係到最近咧佢先再開翻咪就做翻主持。咁阿 Boo 咧都係因為三叔公園呢個節目咧就同翻阿余迪偉同埋阿周海光就做翻一個類似以前172遊翻院咁嘅節目嘅啫，咁所以佢就比較早幾年就開翻咪啦。咁但係最初頭嗰陣時咧，其實佢哋3個老細咧都係冇做主持嘅。咁係啦，我有睇過一集會80。係會80就係主要針對我哋呢80後咧，就係講下啲財經啊，或者講人生啊，講下健康啊咁嘅嘢嘅。咁我都有 join 添直頭，係啊，我係 join 會員嘅。三叔公園我都係會員嚟嘅，咁樣係啊，咁我係有貢獻100毛嘅業務嘅。點解會有跟咧？因為3個老細其中一個咧，我以前係識佢嘅。哦，係咩？係，但係呢個邊個我就唔講啦。其中一個我係識嘅。哦，咁你等陣講俾我聽。我睇得話俾你知，因為好啊，係啦，即係唔可以話好八卦嘢好新識。總之係有 interaction 嘅。咦，我都識一個係個 friend 個 friend 喎，都有 interaction 嘅喎。我直頭有同佢，我就冇啦，不過都聽過佢啲事蹟。嗰陣時100毛點解會即係我呢啲咁唔 follow 香港 social media 嘅，我都會睇，就係因為一個原因咯。我就本身就其實唔係太啱睇嘅，因為佢初頭係做一啲抽水新聞啊，成日講嗰啲嘢啦。咁我當然知道好多人係睇得好開心啦，但係當時嗰個環境咧，我就覺得抽水就唔係好正，唔好話正確啦。OK，係啦，咁我覺得應該做多啲所謂實事啦。OK，民建聯咁做實事係啦，可以我都可以落區。係啦，咁而家係啦，咁而家過晒佢就唔講啦。咁所以我嗰陣時就冇乜睇嗰啲什麼咩6點半打後新聞啦，我唔記得咗個名啦，係啦，6點半左右新聞報道，咁類似嗰啲係我比較少睇嘅。反而我之後咧就睇得多啲，因為東方星佢叫做多咗之後咧。咁我黐線咯，係啊，因為嗰日個黐線佬實在太好笑，咁我就喜歡咗佢，咁所以我就都睇得多嘅，即係圍爐啊，國家級任務啊，成日嗰啲我都睇得多嘅。係咁所以我就都幾即係我再加埋即係會80同埋三叔啦，咁所以呢單新聞我自己覺得哇都好大嘅震驚喎，咁樣。我都震驚。係啊。我讀一讀少少，咁佢就係話主要咧就係林日曦咧就喺2021年咧就賣晒啲股份俾阿 Boo 同陳強啦，就800萬。咁而家咧就佢哋各自咧就可以套現到6110萬嘅，咁其實就係即係總之賺咗好多啦。咁其實佢都阿千頌詩都提到一個好緊要嘅嘢咧，就係。其實林日曦咧就有一個禁售期俾佢哋嘅，5年。咁呢係5年冇錯。係。咁呢個禁售期7月就完㗎啦。咁點解而家要買咧？點解咧？係啦，我唔知，我就好想知。佢都冇講。因為千頌詩都冇講，其實冇人有講。係冇人講過，佢哋先知。咁佢亦都 call 咗阿 Boo 嘅其中一句嘢，就係話。未來內容方向不變，咁仍然會由我同埋陳強同埋一班同事咧繼續做翻同而家一樣嘅嘢，只不過咧我哋就唔係上市公司嘅大股東咁樣。咁咧我喺呢句嘢咧就叫做嘗試啦嚇，揣摩啦嚇，解讀啦嚇。我就覺得咧，Boo 同陳強咧，理應係覺得個節目咧就跟自己嘅，係，即係咧。你賣盤啊、剩啊點都好咧，就算佢係借殼啊、賣晒業務啊咁樣都好咧。咁其實總之個節目係我噶啦，咁我改個名又好，我唔做又好，或者我第時去開個新 channel 都好，咁你都係睇我啫嘛。啱嘅，我認。其實你係啊，其實唔係商台啊嘛，商台聽個台嘅，但係網台聽我嘅咁樣。係嘅。咁所以就根本我套演攞咗嚿錢，有人肯買。咁咪賣咯，咁我有嚿錢，我做咩都得啦，咁樣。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可能係咁。咁千頌詩其實都仲有
少少數據咧，就係講咧，就係話根本嗰個新金主咧入到去咧，其實就係講到明就唔會借殼賣走啲業務，係會繼續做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另一個唔明嘅地方咧，佢都唔明啦，就係點解你要買一個同自己個政治背景咁唔同嘅台去做一個媒體嘅業務咧？即係如果蘋果仲喺度嘅話，咁就係大公報買蘋果，咁跟住大公報話我會繼續做蘋果嘅業務喎，咁樣。但係冇人講過當中個內容個取向會唔變。係啦，咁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你個內容取向如果變嘅話，咁嗰隻客就唔會跟你啦。又或者調翻轉講咧，我哋可以諗下無記而家嘅content 佢有冇特別取向咧？如果冇嘅話，其實冇嘅，其實娛樂向多嘅，根本就唔會再好似以前咁咗係抽水啊，或者攞時事嚟講笑噶啦，咁冇晒啲嘢啦，其實。咁當然你嗰堆人都仲係嗰堆人啦，咁你嗰個客其實都係跟嗰堆人噶嘛，咁嗰堆人點解你跟佢就係因為你 buy 佢啊嘛。咁如果佢係會做一啲假設，我當方東升走咗去即係賣嗰啲什麼嗰啲叫咩吃貨啊？係啊，嗰啲吃貨啊，或者係國家級任務走咗去賣螺螄粉啊咁樣咁。即係你係唔會 buy 噶嘛啲人。啱嘅，認同。咁所以我唔係好明個老細，亦都其實係打緊咩算盤咯。跟住你咁有錢，就算你即係你作為老細唔知啊，都有啲人會提下你，會諗下究竟呢盤生意有冇得做啩？已經唔關政唔政治事，係純粹錢個方向。咁即係你買嚟做乜嘢咧？究竟我就好想知。咁我都好想知喎。係咯。咁阿姑同陳強賣就咁，我直觀就係咁，梗係賺錢啦。有咁樣。我 first 見到有一個人就話佢哋兩個其中一個成日喺節目都係錢，都係一個貪錢冇錯嘅，貪錢唔係一個 negative 嘅 description，但就話佢都係好貪錢嘅咁樣。我唔知你講陳強定阿姑啦，咁但係我作為一個三叔嘅聽眾咧，咁其實都有好多人就講話佢哋成日都喺度業配，就喺度話即係成日喺度計住有咩廣告商啊成，咁但係作為我嚟講，喂大佬啊，人哋生意嚟嘅要生存嘅，即係佢提供個娛樂俾你免費啊，商台就話收廣告錢啫，咁跟住就免費提供娛樂俾你啫，咁但係網台係冇啲咁嘅嘢噶嘛，你淨係計 view 數，佢夠佢食飯啊？同埋你哋嗰啲即係咪即係一般嗰啲subscription 嗰啲咩會員啊？係啊，你其實唔夠嘅，一個人做夠。係啊，即係佢一個人做，我收嗰紮錢使得好好添可以，但係你咁大間公司，你養咁多人做咁，我覺得高質素啦，又多節目啦嚇，咁你係唔可能唔去賺啲咁嘅廣告錢，咁所以我有時我覺得即係你無可厚非嘅，你唔好太肉酸去到即係無線嗰啲，即係點都要整個大頭鏡嘅嗰啲 product shot 咁樣，冇乜所謂，因為我覺得佢嗰個廣告嘅時間都係多數係講到明嘅，即係我而家就係賣咖啡咁樣係啦，咁我冇乜所謂，你唔中意咪飛咗去咯，你又唔係唔聽，你又唔係一定夾硬聽嘅。我哋尖住傾好。呢個人點解會想投資100毛咧？我哋而家抽張牌睇睇。咦？係我係咪要影張相跟住放放翻喺畫面側邊啊？咁樣呢張係咩卡？呢張係錢幣二嘅逆位。錢幣二如果正位嘅話咧，其實幾有趣嘅。錢幣二嘅正位係同交易有關嘅。咁佢係同資金嘅流動有關。即係又係咪走資咁就唔一定嘅。但係如果係逆位嘅話咧，我反而喺度諗佢會唔會真係同使錢有關？即係唔係嗰種使錢咧？咁嗰種我可能係其中一個可能。咁佢會唔會係借殼咧？雖然佢講話嗱，即係你啲財經嘅伎倆我知嘅唔多啦，但我估佢可能涉及某一種嘅同資金流動有關嘅嘢咯。我唔明。即係譬如即係點解人要使錢先？係做咩？就係想買嘢咯。即係我講嗰啲走，即係嗰啲調走資金啊，點解要嗰種啊？嗰種使錢啊？即係所謂嘅走資。係啊，嗰種使錢啊。係。咁即係
佢唔好講話走資啦，其實有可能係資金調動啦，人哋係啊，即係咁可能即係想調啲錢落去其他地方或者其他地區，或者佢真係只不過係想揾多樣嘢投資，等盤數做得靚仔啲。係，即係唔同業務。嚇。咁佢即係呢張牌有冇講話佢嗰啲即係錢係想應該係咁講，佢係咪想賺錢？我覺得佢想使錢咯，即係想即係其實係想花擴充係啦。咁樣啦。咁可唔可以睇到佢成唔成功啊？呢件事係啊，呢件事會唔會成功啊？即係佢係咪真係達到佢嘅目的咧？順唔順利咧？嗱，呢一隻咧係影相啦，係唔該，thank you。呢隻係咩？你影咗先。好，呢一隻係權杖國王嘅逆位啊。咁我哋知道買一個人佢本身叫咩黎唔知咩羊啊嘛，我都唔記得。Anyway，點解我會提佢個名咧？因為呢一張牌嘅國王咧，佢係一個火元素嘅國王啦。咁呢條友個名都非常火元素啦。我覺得有少少即係穿鑿附會咁樣啦，都係啲 correlation。佢姓馬嘅，佢姓馬。馬係唔係姓黎？好佢我覺得佢唔會唔成功，係，但係個算盤唔會 100% 如佢所料。睇唔睇到係啲乜嘢阻滯啊？或者即係有咩係有人阻止啊？定係唔順利？冇啊，純粹係天時地利嘅問題咯。唔係有啲咩人從中作緊，純粹係簡單嚟講，就係運數。係啊，嚇，係佢會買到嘅，係佢會成功，因為睇100毛嗰個星盤咧，應該係會成功入到去嘅。哎呀，你講星盤咧，頭先你講一樣好有趣嘅嘢，就係 BBO 同 BBO 老闆啊，創立啱 channel 啦。咁跟住100毛亦都係同一年嘅喎。係啊，100毛嘅創刊係2013年3月，啱 channel 係2013年5月。係有咩玄機咧，大師？本身係有嘅，但係你頭先 remind 咗一樣嘢之後咧，我而家好粒水啦。係簡單講，100毛係2013年嘅3月，然後啱 channel 係2013年嘅5月。係咁咧，當時咧，佢哋兩間公司嘅天王星咧，都喺白羊座嘅頭幾度嘅，大概係3度咁上下啦。係如果有即係如果咁啱有睇我占星啲嘢嘅，應該都知我哋2026最麻煩嘅星象就係土星同海王星都入白羊座啊嘛。係，即使兩粒星同時間都會掂到100毛同埋啱 channel 佢哋創立嘅時候嘅天王星。咁天王星咧，佢本身係同科技啦、同新創公司啦，或者同一啲比較新形式嘅或者係新興行業有關。咁100毛同埋啱 channel，我估喺2013年嘅時候，佢哋都係一啲比較前所未有啦，或者比較新。即係好似以前嗰啲叫做科網股嗰啲咁嘅類型嘅嘢。即係佢係當時曾經都係一個好新行業嘅嘢啦。新興行業。咁所以喺2013年上半年呢一類型嘅公司，可能都會或多或少有呢啲問題咯。即係你嘅意思係，我就算到而家，我間公司係2013年創立嘅話咧，都可能會有好大嘅變化。係啦，但係如果你間公司係做一啲譬如網媒啊，或者係科技業啊，或者係真係一啲好新興當時好新興嘅嘢嘅話咧，你會遇到嘅挑戰會更加多咯。即係今年嚟講，2013年嘅公司要小心啲。你做科技嘢嘅話咧，就要再小心啲，或者新興嘅。咁我想問，小心啲乜嘢可以？要睇翻你個公司星盤啦。係。咁就要揾你啦，直頭。但係唔係嘅，好簡單，因為土星係障礙啊，係，同埋土星係重新定義啊，係。咁俾人收購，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個重新定義。係啊，我就想話咧，因為頭先咧你就想粒水嘅，係，因為我就講咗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啱 channel 其實賣咗噶啦嘛，咁而家混血肥仔係搞 BBO 噶嘛，咁樣
咁其實就仲關唔關2013年呢樣嘢事咧？咁樣呢個世界就係咁嘅。係混血肥仔係一個白羊座。係我哋頭先話土星口和星入白羊啊嘛。係。咁佢點會做得甩咧？哦，即係其實就間公司唔關事，關佢事。而家就係我哋咁樣諗，係佢係一個白羊座嘅人，係咪？天王星入白羊嘅時候，即係入佢個太陽星座啦。係。佢就成立咗一間好天王星嘅公司啦。係。所以呢樣嘢係somehow係 match 㗎啦。係。所以當土星同海王星入白羊座，亦都係佢太陽星座嘅時候，雖然佢之前嗰間公司已經唔關佢事啦，但係呢個星象都會影響到佢本人咯。哦，所以咧，咁嗱，你呢樣嘢咧就 match 咗我另一單資料上嘅嘢，係啦，因為個問題咧就係咧，原來咧資料就有話咧，根本喺名義上咧，即係混血肥仔阿 Tommy 咧，就喺香港註冊嘅文件上邊咧就冇佢個名嘅。而公司咧就係得一個董事嘅啫，就係天下一集團嘅首席財務官阿黃永欣。OK， 咁所以咧理論上咧，其實佢就唔係真係實際上 BBO 嘅叫做老細嚟嘅。係。咁所以公司嘅創立關唔關佢事咧？其實就應該唔關嘅。咁但係如果你咁講咧，舐嘢咧就唔係公司舐，就佢自己舐。係。咁所以咧，而家佢官非咧就唔關間公司事，就關佢自己事。但係只不過係咁啱。就影響到間公司啫，純粹係佢自己拉嘢影響到間公司。咁其實理論上咧 ，BBO 咧就係冇事嘅，就係佢自己拉嘢啫。我想問係咪咁嘅意思？肥仔本身形象係點嘅？搞搞笑笑嗰啲肥仔咯，正面嘅，係啦。因為我點解會咁問咧？因為土星海王星有一個 keyword combination 好笑嘅，就一個形象或者一個幻想嘅形象啦嘅破滅啊嘛。哦，係啊，因為佢本身都係叫做好爸爸、好老公咁樣，咁所以當然即係佢冇成日攞出嚟晒命啦。咁但係至少見到嘅就係都冇乜嘢啦。咁樣直至到佢有單新聞爆出嚟，就係話偷食佢個另一個 BBO 嘅主持就係啦，叫丁丁啦咁樣。咁嗰個就係青春後生靚女啦。咁呢單嘢之前咧，佢都仲係一個好好嘅形象嚟嘅，即係有新嘅網媒啊。咁跟住之後又係即係。做咗壇新嘅事業出嚟，咁跟住家庭又美滿啊咁。係嘅，我相信佢可以自己 establish 另一個 channel，揾個人係幾好嘅。係啊，古天樂都有去客串過嘅。本身另一間100毛佢係3個老細啦，都幾有趣嘅。林一希本身係天秤座啊嘛。係。咁另外嗰兩個，一個係雙子座，一個係處女座。係。咁林日曦一早走咗啦，所以雙子座同處女座嗰兩個話事啦。邊個係雙子？邊個係處女？阿姑係雙子，跟住陳強應該係。姚總係6月。係陳強處女。陳強係9月。係9月18。點解咁講咧？雙子同處女都係變動星座。我哋2023至2025年年底啦，26年頭啦，土星都係雙子。所以呢兩個人過去2年嘅咧，佢哋其實有一啲嘅事情應該係經歷緊嘅。咁咩事情我當然唔會知啦。咁所以係好定壞嗰方面 ？redefinition。咁我會覺得咁煩惱係咪咧？都算嘅。佢唔會係一啲好輕鬆嘅嘢。咁我覺得可能關於賣盤呢單嘢，當然咧頭先個資料有講佢有個5年嘅禁售期，但我諗佢哋唔係今日先開始傾嘅啦，佢哋可能過去係嘅，咁大盤生意大佬。過去土星雙魚嗰2年幾，佢哋應該已經傾咗好耐，或者佢哋點解過去2年幾突然之間跳翻出嚟做呢啲，即係譬如話做翻節目啊呢一啲，都係符合翻土星雙魚同佢哋太陽星座嘅影響嘅。咁但係我覺得我唔會認為單單係關於佢哋跳翻出嚟做節目事咯。我覺得賣盤呢單嘢都會或多或少有啲關係咯。即係如果星盤嚟睇，就應該傾咗2年啦，可能呢單嘢。係，我覺得唔會係今時今日嘅事咯。OK。係啊，另一樣即係講少少100毛嗰個業績先啦。我唔知大家有冇股票喺手啦。今日升啦。今日升好多。係啊，升好多啊！你由100毛嗰個上市升盤咧，即係2018年3月28號去睇嘅話咧，本身
2025至2026呢一年咧，佢個股價係應該要有一啲好關鍵嘅改變㗎。雖然唔知升定跌，但我自己估，即係而家當然係結果，而家係係馬後炮啦，所謂。但係如果事前嘅話咧，我會喺呢一年以內，我自己會甩手咯。哦，即係我唔會估佢好似今日咁樣升。你係唔知係升定跌，但係一定有大變動。係，咁所以你就會自己甩咗手先。係。咁唔係啊，但係又咁講啊，如果你真係甩咗手，而因為抌心口。係㗎，但係因為我會估咧，佢個業績比較有可能會做得好嘅年份咧，係2026下半年啦。咦？咁係嚟緊㗎咯喎！所以如果我係頭先咪講緊話，佢唔知會唔會收購成功，可能搞得嚟咧，已經係下半年嘅事。哦，咁即係新老細有機會一開始就賺錢咯。同埋另一樣幾有趣嘅事情係咧，100毛呢個上市升盤咧，個上升點係雙子座嘅3度啊嘛。咁咧，天王星今年4月會入雙子座啊。咁天王星咧，頭先講過啦，係一啲新嘅東西啦，講好多。其實另一樣嘢係咧，佢係一個切割啊。係。我唔知收購同埋換老細算唔算係切割啦。咁但係對於呢間公司嚟講，佢都係一個好突然啦，或者係一個冇辦法逆轉嘅變動啦。係。所以我覺得星象上咧，我覺得收購成功嘅機率好高。哦 ，OK。咁即係順利啦，總之我覺得最快會係4月底5月初咯。4月底5月初就完成晒所有嘢，最快。咁跟住之後就新老細就會有新嘅係啊，我覺得佢應該唔會收購唔成功啊，佢成功啊，應該。咁另外就係想問咧，BBO 嘅前景，因為嗱，你而家100毛就即係叫做短期內啦嚇。2026年應該就會業績好啦，即係叫做新老細都腳頭好啦，應該會賺錢啦咁樣。咁但係之後新業務就其實就唔知睇唔到啦咁樣。咁 BBO 你喺呢單嘢之後，佢會即係滑落定係會其實繼續冇改變嘅，都係咁多人睇嘅咁樣。我哋應該睇 BBO 定係睇運氣肥仔啊？運氣肥可唔可以兩樣都睇㗎？即係可唔可以睇下運氣肥仔之後會搞成點？睇運氣肥仔先。好啊！因為我冇 BBO 個星盤，點解無記有上市？哦，BBO 有開台㗎。時間喎。係啊，即時 check 完啦。咁我係 check 唔到嗰個開台嘅確實時間係啦。咁但係2023年嘅6月1號開台嘅。我講咗牌先。好。運氣肥仔呢一波之後會點咧？我覺得佢撐得過嘅。係。但係咧，因為我哋咧張牌係節制嘅，咁咧節制呢一張牌咧，我係節制嘅上一隻係咩啊？節制嘅上一隻係死神啊嘛。我覺得佢有我要影相啊！影啦，即係佢會有一個暗示啦。對於我嚟講，佢呢一關係真係強嘅，但係佢應該可以撐得過。係。但係佢撐完呢一波之後，佢冇辦法好似之前一樣咁受歡迎，或者佢再有任何新嘅 idea 嘅時候，又會唔會好似以前一樣咁多人支持咧？呢一個我係有疑問嘅。甚至乎我覺得似乎冇以前咁多人支持。好合理喎呢個。但係咧，另一個我好笑嘅。呢個我想串你喎，呢個啱啱係女人。唔使尖都知啦。係咯。但係唔係㗎，有啲人咧，呢啲事件之後，佢哋都好似冇影響過咁樣噶嘛？你睇下羅志祥，你聽日即刻舉到嚟。OK， 係服我。啱嘅，係嗱。但係根據台咧，台好笑嘅台咧，我係抽到聖杯1。係。我覺得咧，做一個網台或者做一個 channel 咧，因為聖杯1係一個情感啦，或者喜愛嘅付出啊。即係啲人仍然會好情感上支持你啊。哦。所以個台係會繼續受歡迎嘅。所以我頭先偷偷問佢咧，我話你覺得如果運氣肥仔冇再做呢個節目嘅，即係呢個台節目之後咧，剩翻啲女藝人支唔支持得住咧？請你講個答案。哦，係啊，呢個作為觀眾嚟講咧，我係覺得冇問題嘅，因為本身運氣肥仔喺最近啦嚇，尤其偷食丁丁之後咧，其實佢差唔多係冇，唔係差唔多，係完全冇咗露過面㗎啦喺個台度。其實呢件事幾耐啊發生咗？
喂呀，又要人揾，大概啦，幾個月前咯，即係呢幾個月佢哋啲 view 數都仲頂得住。我冇睇確實 view 數，但係即係驟眼睇，我覺得冇影響。你仲有睇佢啲節目啦？哦，係啦，至少我係有睇啲節目。好。咁跟住驟眼睇數字，亦都冇咩好大嘅變化。OK。咁所以我覺得佢都叫做斷得幾緊要。如果好似頭先嗰個資料所講咧，咁又似乎天下一真係 OK 喎。你真係可以將人同埋個台分開到喎。係啊，我覺得個台唔會受影響嘅，但係佢本人應該可以繼續撈嘅，但係打個 discount 咯。係啊，因為嗱，我即係作為一個資深網台觀眾啦，咁直頭係你咁講 Tommy 嘅嘢，我會唔會繼續睇咧？可能真係唔會。係啊，咁但係 BBO 咁嗰班人唔關佢事噶嘛，同埋而家知道有錢又唔係墮落佢個袋噶嘛，咁我會繼續好睇嗰啲咪睇咯。你除非突然間個製作差到好緊要啫，咁樣應該唔會嘅。但係即係有另一個意思係咧，佢可能會改方向咯。咁唔知改咩方向？係。咁呢個亦都有啲難講喎，因為我覺得佢個方向其實而家都算 OK。但係佢會改咯，如果節制嘅話。哦，好，就係咁樣。咁即係其實嗱，總括少少啦，咁樣。咁今日應該有啲長咁，但係我應該會 cut。點啊？咁總括少少就係100毛冇事，收購成功。係啦，間公司冇事應該。係。咁唔係啊，我留咗問啊，其實我想知咧，陳總同阿姚總咧，其實會唔會另起爐灶，或者係叫做所謂脫離100毛關係，自己組個 channel 又好，點都好，即係其實佢哋唔係繼續留守喺100毛嗰度做翻工咩？暫時講係咁講啊，咁即係我想知佢之後，我唔知可以尖到咩程度，會唔會係1年後定係點樣樣？即係會有新嘅動向，就我假設，譬如會80同埋三叔，就已經係脫離100毛呢間公司啦，就自己呢個 channel 營運啦，咁樣會唔會變咗咁樣咧？唔關節目時長事，呢一個我唔建議而家尖，因為變數太多。係啦。咁可以，因為太假設性啦呢個問題。嗱咁樣，咁不如問佢哋兩個今年會唔會仲喺公司做節目？係，因為我想講，其實佢哋如果被收購嘅話咧，佢哋事業今年本身都係變動嚟嘅。係。所以你話簽到事業變動係咪就另起爐灶，其實唔知嘅。係。但係佢會唔會繼續喺100毛做節目啊嘛？係啊。好，可以睇。同埋補充少少啦，其實頭先講阿 Tommy 咧，即係我黃鐵肥仔咧，捱唔捱得過咧？其實我就其實我都想知佢捱得過嘅意思係，即係變咗係冇點講咧，即係佢唔使坐監定係點？因為其實佢係入咗噶啦已經，咁但係好似係未判刑定係即係唔知使唔使坐監咁嗰啲嘅。咁佢捱得過意思會唔會係根本係？純粹係可能罰錢了事，定係點樣樣？咁樣叫捱得過啊？我哋講咗兩個。好啊。嗱，唔知道會唔會繼續做，但係就算繼續做都好啦，似乎都唔係太開心。係。尤其是呢一個啦。OK。即係商業呢個好明顯啦。呢一個要影一影，係啦。呢一個係。影埋呢個。OK。另外仲有呢一個。佢兩個其中有一個會做得唔開心啦。係。呢一個其實都唔係特別開心嘅，呢個係美中不足嚟。係。我想問呢張卡係乜嘢？深深呢個係咩？傷心。因為雙米劍插住個心啊嘛。呢個彩虹呢個咧？佢呢個係都覺得幾好嘅。係。但係唔係 perfect，即係美中不足啊！真係。美中不足。係，所以你話佢兩個會唔會繼續做節目？我覺得似乎會，因為如果唔會嘅話，就冇咩好唔開心啦。我估呢個係估嘅，呢個唔係節目嚟嘅。我估之所以會美中不足，或者之所以唔係咁開心嘅原因係，可能佢哋真係會繼續做，然之後發覺有啲嘢係唔同咗。冇理由唔做節目然後唔開心噶嘛。係啊。咁樣 OK 好，即係又或者咁樣講啦，冇理由另起爐灶反而唔開心噶嘛。
我唔知咧，因為有可能你另起爐灶，你有好多嘢損失咗，又或者係其實同新拍檔唔夾咁啊，類似啦咁樣，咁可能都另起爐灶都會唔開心嘅喎。咁當然我又即係正常嚟講啦，咁理論上另起爐灶應該有個蜜月期嘅，即係你唔開心都應該係之後嘅事嘅。新開另起爐灶應該都係開心咗先嘅。混血肥仔如果係冇事嘅話，即係你話捱得過嘅話，咁係咩？即係點樣為之捱得過咧？因為佢已經罪名成立咗啦嘛，咁佢係可能我哋換個方法。哦，好啊，好啊。嗱，如果我係想知佢會唔會捱得過咧，我會覺得我哋由星象上去睇，佢4月18生日咧，其實係白羊座嘅最後幾度嚟㗎啦。佢真正應該咁樣講，土星喺白羊座呢2年幾咧，對佢或多或少都有挑戰嘅。但係真正最大嘅挑戰咧，應該會去到2027年嘅下半年開始，到2028年嘅上半年。總之呢2年佢都係唔好過咯。哦，捱得過，但係唔好過，或者捱唔過。唔係，因為我哋冇辦法去由星象上知道呢個人錯唔錯，咁嘅原因係因為我冇佢出生時間。係啊，其實係睇到嘅，但係我要有出生時間咯。咁但係而家即係如果得日子嘅話就咁估。係啦，我只可以講話佢呢2年係麻煩嘅。而由占卜嗰度話俾我哋知，佢最後會東山再起嘅。OK，咁我用常人嘅語言解讀一次咧，就係占卜咧就覺得佢係捱得過冇事嘅，咁但係睇佢星盤咧，雖然我哋冇佢嘅時辰啦叫做，咁但係佢呢2年係非常麻煩嘅，就算佢捱得過都係。OK，明咗。星牌嗰度咧話佢捱得過，但係佢要調整啊嘛。同埋佢如果想做翻呢一行嘅話，佢係麻煩嘅多啊嘛。所以佢要轉方向啊嘛。好。OK，明晒。咁暫時結論就係咁樣啦。呢2個台似乎都唔係幾好啊，好似即係除咗係啊，即係唔係嗱咁講即係 BBO 都係好嘅，混血肥仔冇啫，係啦個台 OK，係啦個台係 OK 嘅，似乎咁一百毛似乎亦都係買完之後，即係而家買咗啦，咁應該理論上下半年又唔錯喎。咁公司本身似乎唔錯喎，兩位老闆本身就唔知啦，佢有可能唔開心，但係啦 OK 好。咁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都可以嘗試下留言啦，咁樣。係啊，有啲咩八卦新聞想講，或者 N 年前嘅八卦新聞都得。係啊，咁其實咧，我今日咧着咗件 Mirror 嘅衫嘅，其實我就好想講姜濤嘅，但係因為時間關係，我都係不如下次先講啦。不如錄多集姜濤啊？錄多集姜濤都得，總之都係下一集先講啦。好啦，拜拜。